咁暫時第二季就可能舊經濟會跑贏啲新經濟嘅。咁你話舊經濟當中嘅，咁大家都係睇住內銀啦。咁其實內銀上面嘅業績咧，即係咁啱同，即係其實今次你睇住啲內銀嘅業績同 ATM 嗰扎科網股嗰扎啲業績咧，你就會得到兩種唔同嘅感覺嘅。內銀咧，大家你會見到佢無論個撥備啊、外壞帳啊嗰啲，其實嗰個數據咧唔係太差嘅，即係比大家想象中係嚟得要好啲嘅。咁但係調翻轉咧，頭先講嗰啲科網股咧，你就會感受到一樣嘢，就係嗰個板塊咧，即係嗰扎板塊啦，就其實就係、是大家都覺得個增長係見咗頂放緩嘅，咁消費力咧係明顯比想像中弱咗嘅，咁所以其實就我會相信我唔係話嗰啲咩 ATM 啊科網股要再大跌，但係最少我會覺得第二季睇嚟舊經濟股嗰個憧憬或者個支持力度可能會或者叫嚟得確實過啲科網股咯。咁如果咧，系咪即系我哋而家四月份可以买翻啲内银啊、内房？而家仲可唔可以买咧？若咁嗱，我觉得我会先拣内银啦，因为始终份业绩啦，即系再加埋如果即系中意啲收息嘅朋友咧，咁就正如头先讲，季节性系会帮到佢啦。咁业绩上面又真系见到好几间，即系一啲就无论四大行当中啊，或者你话连细少少啲九九八啊嗰啲中信啊嗰啲，都其实都真係唔差嘅，即係份業績我哋睇落去，咁所以有得咁樣諗，你見到呢排其實都抽咗唔少上，當然其實個市場係有開始炒緊鋼全準嗰啲㗎啦，咁大家就要留意咯。我哋自己覺得，總言之，如果你個內房個板塊俾人哋嘅感覺唔係令到拖冧成個結構性效應咧，咁其實你啲舊經濟股咧，你作為純粹一個少少估值上面嘅反彈啊嗰啲，其實個條件應該係充足咯。頭先咪講過話港股方面其實內銀都可以考慮嘛，咁都見到觀眾妹妹想問啊，如果3988同1398邊一隻好，定係你自己有另外一個心水 ？OK 嗱，純粹做個理身，我自己就好多年有三。但是即是不关于我自己有没有揸，因为都不关事，因为最近看完份业绩呢，其实我们自己会觉得呢3988是靓过1398的。当然你说传统上面看增长1398、939这些一向都靓过3988的，但如果我们今次去看撥備啊、外壞帳那些位置呢，即大家最敏感的就是说究竟我要即竟啲工即係邊啲工啲銀行要留幾多撥備去準備可能內房嘅大家嘅隱憂，或者究竟會唔會出現好多外壞帳咧？咁其實3988係令到我哋都真係有啲幾意想不到地做得好啊！咁所以你話喺四大內銀當中咧，其實雖然頭先一開始未講，咁其實心目中我哋自己係覺得3988最好嘅。咁但係因為如果細只少少，相對細一啲啦嚇，咁其實就即係頭先都講過，就係998咯，係啦，咁所以暫時咁睇啦，你當住只3988就短線，你拎住嗰個3.05呢啲咁嘅上升裂口做住支持先咯，好短線嘅話。